喺你睇緊呢條片嘅時候，Samsung Galaxy A57同埋 A37已經上市啦。咁所以我就推介大家買 A56。點解我推介喺57出嘅時候買佢上去56呢？咁啊，話說啊，57呢一代升到上去4698入門，256G。今年新增咗512G嘅儲存容量啦，咁啊5098去到。以4000幾5000蚊買一部中階機，其實係一個咩概念？其實佢係一啲慣常升級，佢一 chip 係慣常升級啦。佢 RAM 一樣係12G啦，雖然喺呢個 range 裏面，喺呢個同級裏面嚟講係好多好多，咁但係4000幾5000蚊買部中階機，呢個係一個咩玩法咧？咁我57最大嘅改進就係今年佢用咗柔性 OLED 啦，所以佢有條好窄旗艦級數嘅窄邊框啦。56係190幾 gram 啦，咁佢今年57係到179 gram 上下啦，咁咪真係幾輕薄嘅啊！呢個今年係縮到薄過7mm 啦，同埋今年個防水升級去到 IP68啦，which 呢個56係 IP67啦，咁其實都係爭少少啫。咁我以一個中間嚟講，其實 A56已經係恰如其分。重點係而家貨尾價3000蚊有找。如果係某啲台嘅客戶啦，咁如果唔係某啲台客戶，咁其實3698呢個價都唔係話特別過分。相比今年 A57貴咗1000蚊，3698再有少折扣，咁我諗已經差唔多啦。咁有啲人可能話：喂，有新買新喎，就算唔買 A57，買 A37都差唔多啫。咁但係 A37個致命傷就係得8G RAM，8G RAM 係一個好砸死嘅嘢嚟嘅。咁但係其他嘢其實同 A56差唔多，不過佢粒 chip 仲係低過個 grade 嘅，所以用差唔多嘅價錢。唔係差唔多，仲要貴多3嚿水。如果日後上樓價貴多3嚿水，佢3嚿水嘅價錢去買啲更差嘅嘢，值唔值咧？因為其他嘢基本上就係一部 A56，除咗少咗啲 RAM 啦，係少咗10G RAM，得8G RAM。除咗又係跟隨呢個57一樣變咗 IP68啦，咁但係其他嘢都係差到56。A56作為呢個3000蚊有找，有12G RAM，喺個同級裏面其實係打極冇敵手。呢個同級裏面，如果以啲國際牌子，你諗下仲有啲咩牌子？Sony Xperia Mark 唔係，sorry，係 Sony Xperia One 嘅細佬 Xperia 10 Mark 7。咁今年呢就唔係咁嘅樣啦，係主打個好靚仔嘅日系機身啦，咁但係慢慢冇乜點跌價，仲要3000幾蚊，咁但係 Sony 嘅真係攞上手，你會掉馬擦嘅。完全同佢嘅旗艦機係兩回事嚟嘅。even 到今時今日，One Mark 5仲好打得。
當佢 One Mark 7、One Mark 6已經係講緊 grade 嘅時候啊，10其實係原地踏步，唔好進步咯。係個機身靚咗嚇，多咗個指示儀表嘅相機掣嚇，唔同啊！呢個係摔打掣，佢嗰個叫相機掣，同 iPhone 嗰個相機掣一樣嘅，冇兩段嘅，佢唔可以半按對焦嘅。iPhone 嗰個仲有壓力感應啊，佢冇嘅。所以同級裏面，Samsung A 系列係不二之選嚟嘅。即係除非你考慮小米啊，或者其他祖國牌子啦，咁但係如果有某啲潔癖嘅咧嚇，只係想用國際機咧，咁你只可以揀Samsung。喺呢個級數嚟講，只可以揀Samsung。Sony 係冇人揀嘅。咁但係 A56呢個時候執貨尾係最明智之選，所以我強烈推介下大家唔好等啦，快啲揾貨尾，特別有折頭人快啲入手，趁而家仲有折、仲有貨、仲有贈品嘅人快啲入手，係咁，拜拜。A 係始終都係 A 係等級分明。你睇啲 finishing 啲做工，呢個卡冇得好似 Sony 咁揾手撩出嚟啊！已經係失敗。咁但係最失敗係，喂，咩事喺度？對唔齊嘅，想點啊？咁金屬邊框啊，好似好高級咁啊！對唔齊啊，個殼都係金屬嘅啊，咁但係對唔齊想點啊？咩嚟喎？玻璃機會啊，咁其實57啊，56都係個 finishing 都係差唔多嘅啫，咁算係幾好嘅。咁但係啲細節位咧，就係咁啦。咁同埋呢個係介手，因為佢咁突出嚟。